唉，正！哇，好多牛屎啊，大佬！即刻收慢啊！慣咗啦，用尾揈下揈下抿住，兩邊撥。嗰啲河馬啊，撲街啊，就係咁噶，多士咧。河馬你都知？嗰條尾就係一定佢條尾好短嘅啫，河馬係嘛？係啊，就係咁短就。你知佢周圍都係。Q 啲啊！唔好意思啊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又有牛牛，哎呀，唔敢跟你咁埋，我睇唔到有冇屎嘅，真係唔係講笑。跟得你太貼咧，遮咗。米哥自己一個出車啊，唔知去邊啊。總之問下佢啦。佢最中意鋪咩食早餐啊？係，佢有鋪食早餐啊。佢好似有鋪食早餐，有。頭先我可能晏啲先。好晏啊！不過今日呢條路線佢都麻麻地，應該都。佢唔係好好呢啲大山路線。下次玩啲好玩嗰啲先叫佢。佢有啲咩咧？嗱，有啲咩咧？古蹟啊！佢中意睇啲新嘢嘅。唔係嗰啲殘牌啊、遺跡啊、就嚟拆啊嗰啲嘢。嗰啲花咯，睇花咯。喺牡丹王啊！哇！呢度落咗去一劈 K 啊，真係。今日冇乜，冇車友，完全都撞得一個冇跛友，淨係。唔係落雨都唔好玩啊！真係。冇七老闆咁癲嘅啫，3號風球都出車嘅。哇！又有屎嘅定？差唔多有一次佢收車都爆風球嘅啫。哦，係。做咩？哇！有嗰啲飛飛，咦？蓮花山嗰邊係，好似係嘅喎，玩完嗰邊落嚟好似，跟住轉呢度噶，認唔到啲路都。蜜蜂 B B 聲，佢係曬到嗰啲枯葉乾爽嘅啫，一曬唔到啲又濕。所以點解入到山應該又係濕晒嗰啲泥，嗰啲曬唔好到嘅。今日天氣好啊，對你不薄啊，啊，算係咁啦，有一踩就得㗎啦我無欲無求嘅。無欲無求啊！唉，2個禮拜先踩一次，真係要珍惜，珍惜踩到嘅機會，盡踩。都係咁啊！之後再雨季就玩間㗎啦要。
真係，唉，又有嘢休息。我仔成日都夏天翻緊咗去啲地方，我哋玩個間。佢玩唔到㗎啦，佢翻咗去嗰邊。夏天翻咗去啊嘛，因為同埋佢都怕熱㗎嘛，係嘛？怕熱。雖然我都怕熱，但係佢住慣嗰啲地方更加怕熱啦。哦，呢度要爆上啦！哇！哇！甩甩地啊！哇！喂！喂！喂！青色實線咗我兩嘢，唉！一嘢我都上到㗎啦。竟然你都甩老馬失蹄啊！你上到㗎平時？我知啊，揀錯路啊！你揀一條青台位，有人左邊可能得啊。上次咪就係呢啲咯。阿偉哥竟然喺呢度炒車啊！佢緊張得滯啫，可能。佢話呢啲，佢話呢啲級好驚我。佢未習慣呢咯。啲都係級嚟㗎喎，佢特登避級喎。喂，佢避埋呢度喎，跟住撞我邊位喎，真係㗎。咪仲危險，趴撚咗喺度。仲危險咯。其實越拖得直越好啊。你避都 OK 嘅，你避你都要就下啲位嚟避啊，唔係亂咁避啊嘛。你都同奇雲一樣，避唔撚睇嘅。奇雲勁好多喎，但係撞波腳撞腳大都亂咁撞。奇雲大聲嚟㗎。跟住呢啲一路又話哎呀好攰啊，我要唞下。越慢越攰啊！呢啲級仔你都攰，你真係點搞啊？體能不足。哇！呢個點上啊？呢個都上到㗎。睇你點上先跟你。係咪唔可以太輕咧？可以係㗎，我37咋。咁樣上，哇有難度啊！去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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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！哎呀，shit！紮腳添，頂啊！跣咗啲，跣咗。唉，紮腳，過咗嗰度咧就依度上到晒嘅應該。唉。企得太早，爭一級添，企得太早，跣咗尾胎。頂，可能都係太輕腳。點用最輕啊？尾二係嘛？佢最輕原來。最輕唔得啦。唔該咁辛苦啦。我11速同10速，你因為尾三應該好啲。係啊，尾三夠啦。太輕腳啊！哇，好多平衡，同埋跣胎啊！火力大咧就係跣胎㗎嘛。不試過嘅咧，佢踩得大力得滯㗎。哦。跟住就跣啦。Thank you，唔該聲師姐。落側邊都唔得嘅咧？呢度得唔得？誒，試下先。哦，失控。係得嘅。呢度得唔得？呢度唔得。呢度唔得咩？可以得喎。一
係喎，嗱又可以 target，又入翻嚟。唔得啊！真係唔夠撥咯。好攰嘅係攰嘅。我都攰啊！拋埋側邊先，唉，冇力啦，落到。最難就係頭最尾嗰度有一段樓梯級要上嗰度，我用呢部車有時候都上唔到㗎，我要用呢一次先上到。邊段啊？一陣有個樓梯要上10級嘅。咁大鑊？我喺嗰度有機會落上嘅啫嘛。可能散散地先定。哦，左邊，你去啊，影你先。係咪唔可以太輕啊？係啊，都係尾二咯。睇尾幾先啊？尾二。呢部次次都唔得㗎我。呢部。要踩近呢個位嘅。要靠邊啲喎？你唔夠邊喎好似。係啊。你太崎嶇喎！你嗰位太多級喎。如果你要踩中中間，你嘅火力好勁先得㗎喎。火力唔夠啊，蹬到散散地啊都嘅頭先。